嘅咧就係啟德嘅體藝館裏邊嘅習藝坊啦嚇，咁亦都係今屆賽事咧第一次咧就係學界體育聯會咧實行呢一個學界體育精英週。之前咧就先後舉行咗團體田徑嘅學界精英賽啦。排球嘅學界精英賽啦嚇，我哋港台電視32亦都有直播啦。咁跟住落嚟咧手球，聽日咧就會有籃球。呢個時候咧就係啦，影住咧就係精英手球嘅一個 logo 啦嚇，亦都係兩位準備執法嘅球證。咁至於球員們咧去咗邊呢？球員們如果剛才有留意嘅咧，都應該知道佢哋係準備咧一個出場嘅介紹環節啦。咁亦都令到我諗球員們啦嚇代表學校嘅時候啦，嚟到最高水平，即係學界精英賽事裏邊咧，更加有呢個榮譽感。現場觀眾換過一批又一批，因為咧佢哋都係即係我哋分節攞飛嘅，亦都係為佢哋自己嘅同學同埋即係中意嘅球隊啦去打氣啦嚇。咁見到而家都準備緊一個好有儀式感嘅入場啊！咁準備兩球居。隊長練子晴，好啦，即將開始嘅賽事，咁梁球居咧就係喺4強啦，12比7贏咗陳佳，因而攞到決賽嘅席位。至於呢一個嘅北水就係贏協一中學，因而咧就係進入今日嘅決賽嘅。咁嗰場同協一就打得好緊啦嚇。
打和，跟住最後射呢個7公尺，咁啊贏咗4-1。咁另外頭先講咗梁球居，我睇好佢嘅地方啦，但係都不得不提咧，女拔萃嘅主教練劉建斌呢，就係我哋香港隊嘅主力嘅控球後衞。咁佢就帶隊學界咧就出咗名㗎啦，因為其實佢都已經幫拔萃男書院贏咗2屆嘅精英賽冠軍。出名咩呢？就係戰術同埋部署咧係好精密嘅。咁今日唔知能唔能夠繼續延續到佢多變同埋精密嘅部署咧，嚟打贏呢個梁球居呢？我睇梁球居個陣容真係好強啊，因為我睇到佢簡子純啊、曾樂心啊、張靜晶呢啲本身上年都好多已經有比賽經驗啊，而且 MVP 何敏莉都喺度啊。咁啊，今日的而應該會係一場好精彩嘅硬仗嚟嘅。係，咁啊上屆嘅 MVP 何敏莉咧，佢本身除咗話即係呢一個年紀講緊17歲咧，除咗話打緊佢自己所屬年齡嗰個梯隊之外，即係打 U18之外啦，本身都入埋成年集訓隊咯喎，已經。係啊。咁而女拔呢邊呢，我哋要留意嘅就係張海欣啦，非常之出名嘅一位球員啊，能力非常之高。咁啊，籃球、手球都係青年隊嘅球員啊。咁啊，我估佢就唔會留力聽日嘅籃球比賽㗎啦，因為今日對佢嚟講爭冠軍都已經係非常緊要。咁啊，一陣睇下佢會唔會施展渾身解數嚟表演俾大家睇啦。咁啊〜先講講女拔萃出場陣容，守門員16號温容，1號吳卓欣隊長，跟住4號李海欣，6號鮑希瑤，7號鄭曉森，8號張海欣，9號劉月欣，10號鄧心怡。咁啊，整個陣容都好正常啊。藍衫嘅就係拔萃啦。跟住望一望梁球居嘅正選陣容。9號隊長練子晴，2號簡子純，3號曾樂心，4號張靜晶，6號何敏莉，7號彭曉君，8號張欣。咁啊，呢個陣容我見呢就只係可能同上年有啲唔一樣嘅，只係可能即係邊位嘅張欣啦。咁係有啲唔同之外呢，其實差唔多成個陣容同上年係一模一樣嘅冠軍陣容啊。咁啊都唔講話即係冠軍嗰件事啦嚇，即係佢哋有曾經喺精英賽打到入決賽兼且贏嘅經驗啦，即係對佢哋嗰個幫助真係太大。實在太好啦！咁跟住女拔萃呢邊，好而家正式開波。咁啊，個球員都掂下個手球先啦。何敏莉 MVP 嘅球員，咁啊打住喺個控球位，咁啊應該都係主力想做多啲機會俾隊友。咁啊曾樂心呢，我想提一提呢個左輔啊。係。上年已經有打啦，但係下年都仲有得打。咁啊梁球居呢喺呢方面真係做得好好嘅。我上年都有講。係啦，哎呀呢個何敏莉呢度有少少失誤啦，甩咗手俾拔萃搶咗。咁啊可能個波要適應下啦，兩隊都要時間。咁啊，究竟係因為我哋咧手球比賽咧會查一啲叫做手交，令到更加容易揸實個手球嘅。咁啊，呢啲手交有時查得太多咧，咁你拍波其實都會有啲影響嘅。係，我就係想問因為見到大專賽事咧就佢哋冇用到手交，嗱係啦，踢手指。你見到呢球波又係啦，咁啊因為手交嘅問題啦，傳咗出界。咁啊大專咧，因為場地咧都係大部分都係由大專院校租借出嚟啊。係。咁佢哋就有啲少少自己嘅規矩，就係唔可以用手交嚟比賽，因為個場地就會好污糟嘅。其實啲手交咧會令到個地下好黐立立嘅。係。咁啊清潔咧係好麻煩嘅。咁所以咧大專就特別就話唔可以使用嘅。即係淨係大專賽事。係啦，呢度大家都一人一個，因為個手球嘅失誤啊，咁所以都冇啦。呢度拍波又係踢咗落腳。咦，睇嚟梁球居其實我頭先睇熱身嘅時候咧，都睇得出佢哋好似有少少緊張。係。咁啊兩球都係好無關痛癢，咁啊自己拍波咁啊失誤啦。咁啊睇下呢邊女拔會唔會同樣啦，定係真係個波咁有問題，令到大家傳接球都咁辛苦啦。好，張海欣自己嚟，哇中柱，咁啊執唔得翻？你執得翻，咁啊俾梁球居偷咗，咁啊梁球居呢度定啦，嗌翻定啦，曾樂心真係喺佢呢個年紀嚟講咧，睇唔出佢咁有經驗啊，因為上年佢已經有落場比賽經驗。咁呢度準備起波浪，打咗個後冚，一個細位，
哎呀，何敏利有個機會咁啊，比較俾人送一送咁啊，射咗出界，咁唔緊要嘅。其實第一球都係你見佢都係想攞下手感啊，好冰冷啊，佢都覺得摸一摸個大髀咁個。咁啊，雙方嘅主力啦，張海欣同阿何敏利都各自射咗一球試射㗎啦，真係好似啲籃球第一節啊！係摸個波啦，係啊，試下啲3分啦，唔緊要嘅其實。咁啊，但係去到3-4分零鐘開始，其實差唔多就要真係要有到肉嘅進攻㗎啦。入局啊！係啊，入局㗎啦。咁呢度張海欣試下俾個波俾咗落去中鋒啊李海欣啦，咁啊唔係好得。咁呢度球證冇吹，咁就俾咗張黃牌。阿張靜晶啊，話佢防守嘅時候就推跌咗拔萃10號嘅鄧心妍啊。咁啊，鄧心妍都係好醒目嘅球員嚟㗎，喺九龍區我哋都見過。咁但係就相對年紀比較細，15歲，咁啊應該都係啱啱上嚟 A grade。好，呢啲何敏利咧，呢啲波咧好穩陣嘅，因為佢永遠食住你個身位咧，你又唔掂得佢，咁佢射波又好穩陣嘅。咁啊，你見佢同埋手球，佢同籃球唔一樣，佢用盡晒3步。佢好早拎起咗個波，你再打佢咧都係犯規嘅啫。咁啊，所以你見防守球員都唔掂佢嘅。咁呢度能唔能夠傳好球波俾？哎呀，張海欣有少少俾防守壓迫之下咧，就抌走咗個波啊！咁呢度咧，拔萃嘅教練劉彥斌咧就起用咗鄧心妍啊。咁呢個比較細嘅球員，咁我知道佢打波其實係好聰明嘅，但係究竟能唔能夠喺今日咧打到出個表現咧，真係要睇一睇啦。因為勝負關鍵，我覺得喺嗰個位都幾緊要。喺何敏利嗰呢邊做咗個戰術，哇，力量好大啊！真係做落去俾佢就衝入去射啊！咁就係8號嘅張欣啦，張欣呢個位，哇，撳住佢都發到力啊！你見到佢射個波咧，都有啲男仔咁嘅力量咁滯㗎啦。因為我哋打個波就細少少啦，張海欣自己突破機會，你見唔見到3個人啊？我就係一定要守好你，因為我知道你係主力。你因為上場協恩咧，最後2分鐘，我哋話成日追唔到嗰啲咧，佢一個人追咗3球。阿張海欣，咁今日都係一定要守好張海欣啦。咁呢度鄧心妍啱啱就有個少少失誤啦，唔緊要，執翻個波再嚟。咁啊，好多都係右手球員啊，所以打過嚟都唔係好方便。咁啊，張海欣叫佢打過嚟啦。咁啊，張海欣應該拍波自己去啦，要點咧？俾唔到鄧心妍射，咁啊有啲唔係好夠力啊，始終年紀比較細，打咗球快攻。咁啊，正常嘅失誤啦，簡子純呢啲龍門抌快咗，咁啊有啲心急。正常其實呢啲練習咧，可能抌咗好多球㗎啦。係。不過真係比賽又有對手追住，觀眾嘅壓力，爭少少就爭少少。即係上次喺度睇大專嗰陣時至算啦，即係話啲7碼咧，其實你平時掟10球可能中8-9球，即係去到比賽嗰陣時係打7戰嘅。係啊，哇！呢球波又係張海欣獨自硬闖，咁啊梁球駒繼續3個，又推又送又拱咁樣，咁啊張海欣都瞓低咗啦。咁呢球波張海欣繼續打落去 wing 位9號啊 Megan 啊，咁啊劉月欣，咁啊呢個又係啱啱升上嚟大隊嘅球員啊，年紀都好細啊，15歲啊。咁但係咧平時打波自信心好強嘅，咁啊暫時就先幫女拔追翻1球。咁啊何敏利啊已經好快咁啊俾人釘咗啦，都預計之內啦。馮子晴一個防守球員入嚟釘住何敏利，咁啊呢段時間咧就要睇梁球駒其他球員能唔能夠孭起隊波啦？係，即係話下一邊畫面右方而家影唔到個位置咧，6號何文利啊，我哋睇，係啦，有個單擋幫佢擋走咗，擋咗出嚟，但係能唔能夠打過3個咧？呢球波啊，殺住喎！簡子純啊，又係好有經驗啊，呢個位咧，何文利捉咗個製造咗個半個空間俾佢，一個得停翻大位就射咗個近柱，咁啊入咗啦。呢個釘人咧，其實我覺得都幾考驗咧，就係梁球駒未來嘅發展啊。係，你細嘅球員能唔能夠可以接班？就係我俾人釘住咗，你哋能唔能夠繼續入波啦？咁呢度張海欣啱啱有一個試射啦，龍門咧，阿練子晴咧隊長啊，好有經驗啊，擋咗球波啊。其實練子晴上年對協恩冠軍戰嘅時候表現都非常之好㗎啦。咁啊，今年更加保持住啦。咁啊，呢度俾咗過嚟冇機會，俾佢攬停咗7號。阿彭曉君，咁啊離球3公尺啦，防守球員開咗個波出嚟，咁又係啊簡子純自己去，
哇！哦，咁啊射咗出界，咁啊有少少拱咗阿何敏利一下，咁啊何敏利兩球俾人拱，呢啲位都射唔入㗎啦。咁啊可能要轉一轉，唔應該射啊，因為我哋成日都話要適應球證。又係阿 Megan 啦，哇！連子晴呢下真係值錢啊，精彩啊，真係犀利啊！呢一球波係有心去暴你，跟住擋佢嗰個位嘅。啊，咁呢個位咧，咁啊何文理咁啊自己入去嘅時候咧，俾人掃走咗個波啦。咁啊對隊有不乏啲籃球員啊，你咁樣冇保護嘅情況下掃走你真係非常之輕鬆嘅。其實咁啊而家梁球居準備拍波，佢好自己去唔到，傳翻出嚟3個打2個，咁2個進攻你打人3個就比較難啦，要揾猜散少少先。咁呢度去唔去到細位？唉，教練都不斷話俾佢去啦，咁啊佢去咗個窄位啊。咁啊，梁球區嘅主教練好多年㗎啦，咁啊出名以密度見稱啊，練習時數超高嘅余炳新教練。咁啊再組織過啦，咁啊何敏利出唔出到嚟？出到啦，咁啊1打1都係交波㗎啦，捉咗啲位通常都。咁啊呢度踩到條界啦，咁啊球證吹咗呂拔萃嘅控球權啦，咁啊龍門開波。咁呢度究竟係繼續揾阿張海欣做一個進攻啊，定係點樣呢？暫時咧都猜咗2球波落去俾阿劉月欣啊 Megan 嗰個位打咗2球啦。咁其實我覺得可以繼續試嘅，呢度俾佢掂一掂波。好，哇！好遠嘅一個射門，哇！練子晴真係犀利，連擋3球啊！咁啊都唔係易擋㗎，全部啲波都好大力，同埋射得好刁鑽嘅，咁啊都飛身撲落去啦都。咁啊而家2號簡子純攞住個波1打1，哎呀甩咗手啦！呢度可以試下打快攻，打唔到，因為我哋嗰啲喺後邊咧好快就追翻住呂拔嘅球員啦。咁呢度而家暫時有幾個球員要換啦。咁呂拔萃咧換咗7號鄭晴深出嚟啦。咁啊試下換一換阿 Megan 啦。啊咪換咗張愛欣啦，擺咗喺右副位啦。哇！張愛欣你睇又俾人拱到一仆一碌啊！張愛欣咧喺右副位啦，阿鄭晴深咧就打咗去左副位，可能教練想製造多啲機會俾阿 Megan 左 wing 阿劉月欣9號嗰邊射波啦。中鋒有冇機會？呢個位暫時都係鄧心妍都要再攞多啲信心出嚟傳波啊！哇！何敏利一個人自己單刀撞人啊！哇！張愛欣呢球企個位好準啊！咁啊何敏利停唔切，咁啊撞咗落去張愛欣嗰度。咁暫時咧打咗10分鐘啊，都唔經唔覺啦，咁就已經3比1，繼續保持住呢個分數啊！咁其實呢個分數絕對係有得追嘅。咁啊繼續起用鄧心妍喺中間，鄧心妍傳個波要傳好啲啊！雖然係一個聰明球員，中鋒有少少機會喎，同步位俾落去中鋒，係啦，永偉唔交，做咗個遠射，又係練子晴。練子晴連擋4球啦，暫時。練子晴上年已經係非常好表現啦，今年繼續保持住連擋4球，1打1去唔去到？哇！好勤力啊，張海欣喺右邊都追翻過嚟，左邊啊飛身落去撲翻你個波啊！咁呢啲波其實咧，你撲唔撲落去就人哋對隊就係射波機會有冇嘅，你撲咗落去，咁你咪又賺翻一球咯。我哋呢啲其實有時最難教小朋友就係呢樣嘢。好啦，呂拔而家打氣嘅聲音咧，幫佢哋好大聲啊！咁啊，張愛欣你睇鄧心妍，張愛欣自己撞埋去，咁啊有少少撞人啊！球證吹咗，真係嘅。咁防守都正對晒㗎啦，你繼續撞落去，其實都撞唔開佢啊！你用你嘅身形。而家梁球居攞翻個波，將個節奏咧帶翻慢少少啦，因為咧。何敏利都俾人盯住嘅時候咧，可能都佢會想製造翻啲機會俾佢，傳俾梁球居呢邊空晒，又係呢個簡子純啊！不過呢球咧龍門就守得好啦，溫容林婉晴啊，林婉晴呢球波咧出嚟封位咧，就將個角度封窄咗咧，就擋走咗啊簡子純嘅射波啦。但簡子純個波就好大力㗎啦，所以我哋又要諗下係咪真係要咁大力
射啦，定係好似頭先細細力咁樣咧？哎呀，甩咗手啊！呢球波，好球證吹翻犯規俾佢，咁啊賺咗啦，開咗，好影住阿劉教，張學欣點打？可以有半個位呢球波，哇！真係籃球，我哋俗稱嗰啲叫擔住咗半個位啊。係。咁啊有隻右手喺度出到手。咁啊！呢次阿練子晴都擋唔到啦，因為個波發到力喎嚇，個波好快啊！因為佢咧去右邊咧，佢隻手咧出到嚟啊！我呢球波球證亦都俾咗個2分鐘啊，張靜晶啊，因為話佢拉人啊。咁而家梁球駒打少一個，哇！去唔去到？呢度有啲亂啊！梁球駒呢個位衝唔過之後，咁啊簡子純自己一個人去拉住。哇！其實呢個死位可以試下俾佢射嘅，其實亦都見到啦，即係黃色衫梁球駒啦、何文理啦嚇，6號即係喺畫面而家最上方啦。嗱，見到女拔咧12號咧就係追到佢實一實啊，馮子晴。咁啊，希望何文理攞到個波，俾唔俾到？俾唔翻去中間啦。嗱，呢樣嘢就係頭先我哋上一場季軍戰講嗰樣嘢。你守住盯住個人，你 pick and roll， 你梗係追翻個人。呢球波又做得好好啦，冇俾阿何文理咧引咗，跟住望住佢而輸咗個內線位啊。咁暫時呂拔萃呢個進攻防守都幾奏效喎。咁啊，繼續張學欣甩手，好彩執翻。好，呢度甩手又好彩執翻，又擋到啦呢個練子晴。嗱，今日咧呂拔都幾多好彩嘅波。係。咁啊，會唔會令比賽有造成2打1嘅一個機會？點打咧？哇！一下拍落去拍得好準啊！雖然都係犯規嘅。咁啊，將阿彭曉君個波咧拍走咗。咁啊，張學欣真係攻守都好勤力啊！將個波一拍走咗。咁啊，離球3公尺喎，呢個防守要。咁啊，開咗何文理自己去唔去到？交咗過嚟。簡子純又俾翻佢企定，教練不斷嗌企定，走步啦，走步喎，跳嚟跳去，跳嚟跳去，咁啊跳咗4-5步出嚟啊！呢啲咧手球員經常犯嘅錯，唔係好覺嘅。啲碎步啊，一開頭當咗你2步㗎啦，其實。同埋我可能呢度又講下球例啦，其實手球咧就同籃球有少少唔一樣，我哋冇重心腳。係。即係你話重心腳，跟住前後永遠都計1步嘅籃球就。係。手球咧，你每喐一下咧都係計1步。就當1步啦。咁啊，所以行晒3步咧，再行就冇啦。所以手球咧有時就唔係好慣啊呢啲位。即係話你軸心腳原地用嗰隻軸心，但係褪咗右腳踏咗3步就已經係當3步。係啦，何文理呢度快攻又甩一甩手啦。今日有少少呢啲位處理得唔係咁好啊！我驟眼以我記憶都3個 turnover 啦喺佢身上。咁啊，亦都係上半場啦，好快啦，經已係剩翻5分多鐘啦。2-3，兩隊嘅防守咧都非常之緊啊！加上咧練子晴咧擋咗好多球啊，所以比數只係3-2。咁啊分咗嚟右 wing 位，好大嘅 wing 位。嗱你睇下，其實拔萃好多機會射波，但係練子晴都係擋晒。咁呢度梁球駒嗌個暫停啦，定一定軍心先啦，因為好似都俾呂拔嗰種釘人啊、壓迫啊，打到有少少亂啊，傳接都唔順啊。咁其實打唔出自己風格啦。咁啊，阿魚蛋就叫咗個暫停啦，希望佢哋我估都會叫佢拉翻空個球場闊度，傳好每一球波，唔使真係每一下都攻咁耐咁樣，呢啲可能會講多少少啦。咁啊，見到佢哋 denial 即係去凍結啊何文理嗰個意圖就好明顯啦。咁效果亦都好似都唔錯啊！暫時到而家，暫時唔錯㗎。同埋何文理都有幾球，我覺得佢一攞到波咧，都係好尷尬地唔知究竟自己去啊定係分波好。咁呢樣嘢呂拔萃係做得幾好嘅，因為有時有啲球隊釘咗人之後，俾嗰個人攞到波咧，佢哋就會攏晒落去嗰個即係追波啦，追個明星球員啦，我哋叫做咁。其實但係呂拔又分工又分得好清晰喎。咁啊呢方面阿劉教應該喺事前練習做咗好多部署喎。估唔到佢1晚時間啊！琴日打完今日就要打嘅時候，就已經諗到咁樣去防守梁球駒啊！咁啊，你問我而家要考慮嘅，咁啊睇下呂拔嘅體能能唔能夠應付到，真係成場都係咁樣守住佢啦。我就唔係好擔心梁球駒嘅體能嘅，因為佢哋嘅訓練量就好好嘅。另外有個位可能大家睇波望下就係，其實梁球駒咧偏向咧身形都係比較細粒少少。係。咁啊，呂拔呢個位就有少少優勢啦，睇下一陣進攻會顯露到出嚟啦。好啦，而家繼續諗住打俾何文理，唔得，自己去空晒啦，打又甩手啦，少少俾張學欣攞到。咁啊，球證吹咗，張學欣攞咗個波先，咁啊變咗呂拔萃控球權。嗱，又係一個想俾阿何文理俾唔到，跟住
自己有少少亂打嘅情況下咧，失咗球波啦，梁球居。咁呢個位就真係要再諗下辦法。咁啊，張海欣又打翻過嚟左邊啦，跟住阿鄧心妍啦，跟住呢邊就換咗2號嘅陳曉彤啦。陳曉彤都係球隊嘅主力嚟㗎啦，老經驗球員。哎呀，呢球鄧心妍咧唔係咁穩定啊，咁啊抌咗個波出界啊。咁呢度阿鄧心妍其實我又係望到又係2-3球失誤㗎啦。咁一陣可能會唔知劉教會試下將 Megan 擺上嚟 key 波咧。咁好啦，不過佢就好中意收埋一啲戰術嘅。呢個位啊太耐傳唔到波啦，咁啊走步啦。其實你唔一定要傳俾佢啊，你傳唔到俾佢，第一個時機傳唔到俾佢，你咪傳俾第二個隊友咯。因為佢唔係釘晒你所有球員啊嘛。咁呢個位梁球都要諗一諗啊。張靜晶頭先都傳失咗1球啦。咁啊繼續起用鄧心妍。咁啊分到過嚟，鄧心妍射唔射？唔射。好，依然係3-2嘅比數。係啊，好緊張啊。係膠着㗎。鄧心妍自己去機會啦，衝晒入去。哦，俾到，哇！呢個位就有機會。又擋到。好嘢啊，連子晴。咁啊，鄧心妍製造咗個機會俾阿張愛欣啦，張愛欣空晒，咁啊衝埋去射嘅時候，連子晴咧就捉到佢條線路啦，咁都好單一嘅呢個位。咁啊，又唔係釘晒人嘅，唔使一定要俾何敏莉嘅。係啦，你同阿簡子純啊、阿彭耀君自己打啦，入晒佢咪射咯。OK， 係啦，教練都話俾佢射，唔緊要啊，咁你咪繼續射咯，佢俾你射啦都，射翻啲信心出嚟啦，攞好個距離就得㗎啦。咁啊，梁球居呢度俾佢打到有啲亂咗，我覺得就下半場睇下可唔可以出嚟調整翻好啦。暫時都係女拔係有啲優勢嘅，但係女拔要過到連子晴呢一關先。哦，有少佢自己甩手啦，拍波呢個其實呢個手球係咪有咩問題咧？咁啊，呢度1打1，兩個明星球員。好啦，張海欣都唔敢掂佢啦，驚2分鐘啦。咁啊，何敏莉呢度有個單刀快攻，自己拍住個波去。咁啊，其實你見到啊，張海欣都係由左邊追過嚟右邊嘅啦。係。唉，其實其他球員都要幫手追啊！如果唔係佢啲體能好快，攻又係佢，手又係佢。即係咁樣跨場嚟追真係。每次都打橫追一個橫場，咁其實真係對佢嚟講辛苦啊！你睇佢一有嗌暫停，佢都坐咗喺度。係。你要留意，可能佢本身琴日未恢復啦，仲玩完咗激戰對協恩，係啊對協恩，跟住前日又打咗場玩咗場學界田徑，咁啊，所以其實真係要隊友之間要幫下佢手啦，其他球員。咁啊，而家呂拔萃就先嗌咗個暫停啦，喺最後階段時間喺度組織一個攻勢啦。咁啊，阿斌唔知會唔會喺呢個時段就打一個7打6啦，因為佢就好中意換一個龍門出嚟打7打6，人多打人少嘅，係啊，而且佢練咗好耐嘅呢個戰術佢都。同埋其實我點解我都好中意，即係好欣賞梁球居呢隊球隊咧？我頭先都提過啦，佢哋身形好細粒。係。佢哋永遠咧就係用快速，跟住靈巧同埋團隊。你見到佢哋成隊波咧齊上齊落，呢樣嘢咧係欣賞嘅。同埋你會睇到呢啲打法咧係一定要花咗好耐嘅時間建構出嚟嘅。我哋簡單啲嚟講，真係要由中一開始做。係，即係嗰啲球隊嗰啲叫做咩文化風格咁慢慢標出嚟。咁我呢樣嘢就所以一路都好欣賞梁球居嘅。咁啊，呢度張愛欣就轉咗去 key 波，鄧心妍就打左副位。咁啊 ，Megan 就係繼續喺左 wing， 俾唔到落去啦。咁啊，何敏莉守得好出。咁啊，上嚟幫一幫波。呢球波時間上仲有嘅，但係就一個好唔係話好大嘅機會嘅遠射。咁呢度就快攻攞到個波，哎呀！但係有啲心急啦，個位置上都唔係好啱。攻到連子晴嗰個信心出晒嚟，你見到佢係啊，連子晴而家暫時我見都有60-70% 封擋率，手球正常得30-40% 嘅咋，佢而家60-70%信心啊！射唔射？呢球應該要射就唔夠膽射啦，弊啦！好，俾咗內 wing 位湯底7公尺，係啦，有擁佢啦。咁啊，呢球波呂拔萃嘅球員鄭晴心咧就好醒目啊，冇機會，我自己製造一個機會。咁啊走咗入嚟，咁就射唔入，但係都有個7公尺，令到對隊咧梁球居嘅球員咧應該係2號咧，簡子純就攞咗到2分鐘。相對簡子純亦都真係比較大力啊，衝撞啲嘅。哇！連子晴咁啊，
隊長呢一球咁樣俾佢擋出咗，我哋睇多次。哇，都唔係射得差嘅喎，都叫做有角度。但係練子晴真係好犀利喎，何敏利去唔去到拍波有少少走步嫌疑，不過球證冇吹，俾翻隊友繼續。好，球證吹咗一個普通犯規。好啦，開咗啦，呢個時候簡子純，哇，衝啦衝啦衝啦，跟住俾咗過嚟，簡子純衝唔衝到入去？俾翻佢嚟三去，機會真落心，中柱啊，唔抵啦！好啦。張海欣要定一定呢個位，人多打人少，因為可以慢慢組織一球。冇錯，咁啊見到分牌上面咧，梁球居隔離有一個數字，咁即係話咧，佢哋嗰個2分鐘嘅罰則咧，仲幾耐完結啊？咁應該上半場都出唔翻嚟㗎啦，我睇大鐘就係啦。咁啊，而家仲有大約就係40秒時間，張海欣拎住個波俾咗落去右 wing，打到隻腳啦！呢個波張海欣處理得唔係咁好嘅。點解我哋話呢啲叫處理得唔係咁好咧？佢少咗個人。你點解要咁心急俾一個 cross pass 咧？好，跟住何敏利呢球波倉自己攞翻個中間位1打3，得唔得？球證吹咗走步，咁啊係嘅，都有走步嘅。咁啊球證吹咗走步之後，呂拔萃仲有10秒時間展開一個進攻，要快啦。通常呢啲張海欣衝埋去射都會入嘅，我睇好多次。5秒。不過今日過到我哋上半場表現超好嘅神龍練子晴啊！冇錯，咁啊順德聯誼總會梁球區中學咧喺上半場嘅以4比2咧就係領先拔萃女書院。咁當然啦，除咗話佢哋嘅 MVP 何文利繼續發揮啦嚇，但係其實都被對方牽制得幾緊要嘅，即係對方都專人凍結啦。咁但係啊，練子晴佢哋嘅守門員啊，梁球區嘅守門員實在神勇啊嚇！呢場出咗好多嘅波。呢場波有少少我想講，我哋叫做高手過招。係。呂拔呢邊呢，就用咗好多事前嘅部署去防守，令到壓制住梁球區嘅入波比分。而梁球區呢邊呢，龍門呢有神勇嘅表現呢，亦都壓制咗呂拔嘅入波嘅比分。咁啊，其實你問我，呂拔只係輸咗2-3球快攻，而令到而家個比分係4比2。所以如果勤力啲，呂拔萃好似陳佳啊、葉欣咁樣回防追翻落嚟咧，你問我其實可能真係呢場波可能足球比數2比2緊嘅咋。係。咁啊，希望下半場繼續有呢啲精彩表現啦。成場波雖然入波唔多啊，觀眾覺得，但係高手過招。呢個時候咧，亦都趁住啦嚇，兩邊教練咧把握5分鐘休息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同大家睇睇上半場嘅精華片段。大家收睇緊嘅呢就係全港精英學界手球比賽嘅女子組決賽。咁啊，賽事呢上半場經已完結啦。梁球居呢暫時係以4比2呢領先呂拔㗎。畫面見到呢就係拔萃女書院嘅支持者啦，同時呢亦都係影落去佢哋嘅球員席。咁教練呢亦都係把握住呢個時間呢，希望可以睇下下半場嘅戰術點樣調整啦嚇。黃色衫就係梁球居，暫時佢哋領先4比2。
咁啊，如果以支持者嚟講咧，呂拔萃就好熱情啊。係。咁啊，而家到梁球居呢邊會唔會都幫同學仔打下氣咧？好啦，暫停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到啦。咁咧，梁球居應該仲係有一個2分鐘喺身，有20零秒到嘅。即係到下半場會行埋佢嘅嗰2分鐘，係啦。係啦，即係行晒為止。咁就呂拔萃開波先，下半場咁睇下可唔可以即刻把握到呢個人多打人少嘅機會，追翻1分。咁啊睇翻往績啦嚇，梁球居大家之前一開頭都講過咧，就衛冕嘅球隊啦嚇，上屆咧就係冠軍，咁啊再上一屆咧2022至23年球季咧，即係學年啦嚇就攞季軍。咁其實傳統強隊嘅傳統強隊啦，入到去4強咧，其實好經常都係某幾支球隊咁啊，呂拔亦都係其中之一啦嚇。上屆係季軍嘅隊伍，22至23年嘅學年咧就係攞亞軍嘅。絕對係啊！好啦，咁啊，翻去球場上面，黃色衫梁球居，咁啊繼續可以留意啦，6號啦嚇，佢哋嘅主力何文利。好啦，拔萃準備開波，咁就換入咗14號一個高大嘅中鋒啊，丘奇啊。咁啊，丘奇咧進攻同防守咧都係好有作用嘅，因為佢身形非常之好啊。係173 cm 啊！哎呀，就講緊呢個時間6打5，阿張海欣就唔小心將個波傳咗出界。何文利呢度把握一個快攻，但係可惜咧就隊友嚇甩手。好，咁啊，佢哋梁球居嚟講啊嚇，仲有5秒就可以咧出翻個球員出嚟啦。咁啊，人數方面咧，亦都係會係重新打和。所以你其實都唔好話呢啲比賽其實真係都幾緊湊。係。兩隊球員都好緊張，所以咧成日都有啲好少嘅情況失誤，即係俗稱嗰啲手緊啦嚇，嚟到呢度。係啊，呢邊咧就俾咗個紅牌，俾咗4號張靜晶紅牌喎，究竟係發生咩事呢？咁紅牌意味住佢哋咧，佢紅牌其實都係呢個2分鐘嘅出得，但係呢個球員就唔出得啦。係，但係就之後可以換其他球員出嚟，但係就罰2分鐘。好，呢個鄧心妍就試一試自己入去啦，因為少咗一個。咁啊，又一次經歷咧，就係人少打人多啦。張靜晶紅牌可能係因為同替補嗰度有啲關係喎。咁佢就係2分鐘齊晒2分鐘，所以紅牌喎。哎呀，呢邊咧就拔萃咧就係把握住咧人數上面嘅優勢啊。咁咧就係憑住咧陳曉彤啊喺右邊嘅wing位啦，咁之後就攞遠處搞掂，最近呢球波就真係細力就收死咗練子晴。係要俾啦，有犯規㗎啦，唔係何文利攞到個波，跟住俾翻3號曾樂心。簡子瑜俾唔到啦，好衝唔衝到俾佢射啦，唔緊要啦。我哋睇下哇，呂拔呢一邊咧，馮子晴係追住呢一個何文利。係啊，何文利攞到轉身去晒。誒，簡子瑜哇好快啊！呢球波手波，7號嘅鄭晴心主力防守球員，都係一個9公尺。唔射，假動作攬停。好啦，呢度差唔多，睇下球證有冇舉手先。暫時球證都仲未舉手嘅，仲可以猜多一陣。應該都係理想嘅狀態，亦都係攬停啦。理想嘅狀態咧，都希望可以
梁球居咧就係保住個控球權，直至過埋呢20秒好球證舉咗手啦人數上面輸線嘅情況。好咁啊一個冷戰，咁啊都 good try 嚟嘅。因為始終球證舉咗手啦，咁我哋得翻4手傳球， 4手傳球以內咧就要將個波射出去啦。如果唔係控球權咧就轉換。好，得翻5秒。5秒之後咧，梁球居就齊人啦，小心啲佢出嚟嘅時候偷波啊！呢啲位咁啊1打1有冇機會？好守得好好啊！咁啊攬停，而球員咧亦都係出翻嚟啦。齊人4-3，一個2分鐘就追咗一球，咁啊呂拔可唔可以食住呢個勢繼續去呢？同埋紅牌咗張正晶，其實都幾大影響啊！張正晶個防守都幾好。咁啊睇翻原來張正晶頭先係替補犯規啊，喺一個唔適合嘅位置出咗場啊！2分鐘完嘅時候，哎呀呢個位阿 Megan 就劉月欣就自己甩咗手啊！究竟呢個手球係咪真係咁跣咧？好啦，呢度打球好快嘅。梁球居，哇！犀利，冚翻過嚟交叉，有個半個位，好嘢！龍門林婉晴，咁啊擋咗出界，咁啊化解咗今次嘅入波。兩邊龍門都表現都好好啊！咁啊繼續盯住阿韓文莉，而家啊可能盯埋阿曾樂心啦，盯2個。已經揾到，哎呀！球證吹咗先，球證吹咗犯規啊！咁其實上年協恩咧都有嘗試咁樣去盯住梁球居嘅。咁上年其實相對仲打得好啲。咁今年就可能拔萃啦，好勤力啦，決心比較大啊！射唔射到？遠射！哇！遠射打中隻腳冇事嘅呢啲，因為唔係叫做蓄意啊，完全避都冇得避咁樣咧，咁其實就會繼續比賽。咁啊呢球波龍門又係啦，林婉晴擋得好靚啦，咁啊又係龍門嘅表演時間。張海欣一個大位俾過嚟，俾人偷咗，有冇快攻？好，張海欣應該2分鐘啦。張海欣呢球波就有啲心急，傳失咗之後咧，其實你就唔應該再咁樣攬埋落去佢。嗱呢下擺明都真係唔係要波噶啦，要人噶啦。你唯一賺咗嘅就係唔好輸到球快攻咯，但係咁就輸咗一個2分鐘。我估而家呢個時間，呂拔都唔應該可以再盯人嘅，定係阿斌都會繼續搏一搏咧？呂拔被罰2分鐘，咁啊梁球居咧而家有人數上嘅優勢，繼續盯人，放佢一個非主力嘅球員射波啊，可能想咁啊。好快咁就將個波推到好前咧，咁呂拔仲繼唔繼續盯人咧？其實好危險啊！如果繼續盯，佢只係盯緊2個，即係人數少一個盯2個，你即係剩翻嗰何敏莉自己去晒，哇！拉都拉唔住啦！我就係話其實你唔應該再盯人啊，因為你少咗個啦嘛，即係你5個仲要盯1個，咁後面咪太少人。即係你另外3個睇4個咁，一定猜到空出嚟。咁啊，而家梁球居就住呂拔萃呢個2分鐘，咁啊又拉開翻1球啊，領先5-3。比賽時間打咗5分鐘，仲有時間嘅。好，定啲嚟啊，鄧真妍嗱交波，哎呀，呢度甩一甩，好彩執得翻啦 Megan， 跟住好防守犯規 ，OK。何敏莉撳翻停佢先啦，唔好再俾佢繼續啦。咁啊，打唔打到嗰度嚟右邊都係拖下時間先啦，等阿張海欣出翻嚟啦，係啦，搏下9公尺。呢度梁球居就一定要睇下守好呢球，打1球快攻。咁啊喺阿張海欣出嚟之前，球證仲未舉手，繼續猜，射唔射？係啊，喂過晒。鄧心妍其實劉教喺呢個位啊，阿斌點解都仲要用一個咁年輕嘅球員，就係佢夠膽，真係不畏苦啊！一分佢嚟，但係好快咧，好快啦！俾梁球居呢邊咧憑住啊！呢啲係梁球居嘅特色啊！我真係好穩固地，就係每一個球員我都有入球嘅能力，你少一個，係啊。亦都係一個手難兩邊發展嘅球員啦嚇。咁啊呢球波射得好好啦，高度上嘅優勢啦，揼咗一個遠處位。好啦，咁啊，人數上面咧又會係再一次咧齊人啦。鄧真妍呢個球員真係，雖然頭先我講佢真係好有打波智慧嘅，但係傳接球嗰度基本功要再練。好啦，呢度阿
阿簡子純咧就住呢個快攻半快攻咧半推半射咁啊，再拉開一球，呂拔萃再攞一個2分鐘啊！因為真係有誤低咗啱位嘅情況下，咁啊龍門呢啲波其實都好難守嘅。咁啊呢個時間咧，阿劉教就再嗌咗個暫停。我相信劉教一定有方法嘅。琴日同樣地都係輸緊3分4分，其實佢一定唔會坐以待斃嘅。咁但係當然啦，梁球駒亦都好有經驗。你見佢頭先而家一路釘佢，由佢好亂到而家半場之後呢，佢已經重整翻成個比賽嘅節奏，佢就即刻已經拉翻開個分數。咁啊，睇下阿斌教啊，可唔可以又再喺個袋裏邊又拎啲秘密武器出嚟啦？係，可能收埋。係啊，我哋成日都話佢硬係都仲有隻底牌，嘅。我睇下呢個時候咧，即係成日都話啦，如果下下都偷就唔要偷啦嚇，即係呢啲間時轉一轉嘅戰術咧，往往會收到呢一個奇效。好啦，梁球駒呢邊咧，好似啲眼神咧都見到佢哋堅定咗好多啊，因為好似就係知道我打到咁樣，我打翻好自己嗰套咧，其實就會漸入佳境啊！咁啊，呢度真係打得好好。咁啊，暫時呂拔萃嗌咗暫停之後咧，咁啊，呂拔萃就準備開波，咁啊，繼續邱琪落咗去中鋒位，阿邱琪打咗左邊 wing 位啊，暫時因為少一個啊，呂拔萃，咁啊，張愛欣就喺左輔。鄧心妍 key 波，陳曉彤右輔，邱琪劏入去製咗個機會，好地咧望仔出，張海欣就俾咗個犯規，球證俾咗個犯規呂拔，呢下咧做得好好啊！邱琪一劏嘅話咧，張海欣就去細位，呢度又劏啦，啊練子晴真係好犀利，咁啊又接實埋阿張海欣個遠射啊！咁呢度咧，梁球駒唔等你啦，我要打快啦，因為點解啊？因為你打少一個。係。何敏莉好清晰地知道自己要做咩。同埋你見佢揾個位咧，唔係話亂衝，哇！我要快我就衝埋去啦。佢係好清楚知道我要揾隊友擋住個位置，跟住衝入去。咁啊，呢個就係真係比賽經驗啊！咁啊，做得非常好啊！呢球波，所以好輕鬆嘅第一球啦，8-4，都打咗7分鐘。張愛欣冇機會，鄧心妍、謝曉晴擋咗個位犯規啊！但係哎呀，拔萃嘅球員2號嘅球員啊，擋人嘅時候擋住咗個犯規啊！阿鄭晴心有少少矛，呢球波又係好快啊！見到個位擋咗出嚟，有少傳失咗，但係有犯規嘅，事前有犯規嘅。呢球波就都係要咁打㗎啦，要快㗎啦。咁啊！但係呢度睇到咧，想個波喺阿邱琪面前傳過，睇翻呢個先。執翻再射得唔得？呢個波咁啊，阿邱琪掂到啊，喺爭嘅時候，咁啊梁球駒再開，呢啲就係細粒好。係。大家瞓落地我都快過你。靈活。咁啊，再俾佢射多次啦，呢次入啦。咁呢個啊簡子純啊，咁就喺右永位一球射遠處出擋到，呢球射近處，咁你就捉錯咗路啦。咁啊又入一球啦。咁啊暫時9-4啦。真係難打，咁啊呢邊繼續陳曉彤、張愛欣能唔能夠繼續救世界呢？睇嚟都難啊！好，龍門又擋到啊！練子晴，你呢啲又係尷尬位嘅射波呢，練子晴真係一定輕鬆擋出啊！咁啊開過嚟，咁啊呢度梁球駒都唔會話打到好慢喎，因為個勢好順喎，所以而家就繼續盯住咗兩個。繼續跑，又係簡子，咁啊踩界，咁啊簡子純呢球有個機會出咗嚟嘅踩界，你見到咧，但係呢球波你睇翻前面幾個走動咧，開始個釘人咧已經俾梁球駒適應咗，係，所以咧未必真係再威脅到啊，同埋分數上佢都冇壓力。真啊，即係其實你同樣嘅嘢喺唔同嘅比數期間做係可以相差好遠㗎嘛個效果。上半場呂拔入2分，暫時下半場都係入咗2分，可唔可以打破咗呢個咧？好嘢啊！
呢球波張學欣咧就將個射波時間咧改變咗啊，一步就射啦！你睇翻，所以咧連阿練子晴咧都有啲捉唔到個時間差啦。好啦，9尺咁樣一定係走埋去何文利度噶啦，開始。跟住何文利又繼續揾機會，右邊簡子純甩手，何文利攞翻去細位撞埋去撞到簡子純攞翻個波又空晒。哎呀，簡子純呢球波都係真係都唔係叫做好揸得實個波，但係最緊要就係個角度夠啊！咁啊射咗右邊龍門撲到都入啦都。咁呢度你一球我一球又其實即係冇追過。咁啊張愛欣繼續努力啦，女拔。咁啊鄧心怡中鋒有啦，邱琪。哎呀，咁啊真係鐵血長城又幾個細粒嘅攬低咗呢個。尤其都係女拔嘅籃球嘅主力啦，咁啊，聽日又要繼續搏。咁啊，反而梁球居咧，雖然話主力有一個主力就紅牌啦嚇被罰，但係相反就即係好似佢哋嗰個體系應該成個體系建立得好好，好似我諗中一建立出嚟嘅話咧，可能你每一個球員擺落去嗰個位置，佢都有做到嗰個效果出嚟。係啊，有時我哋淨講笑咁講啊，佢換咗邊個我哋都睇唔到啊。係。係啊，佢換咗佢，例如你見簡子純、曾樂心啊、張靜晶幾個球員身形啊、打法啊，差唔多一模一樣嘅。你換咗邊個出嚟都冇分別。即係所謂就係建立嗰個體系嘅，即係幾群人嘅。係啊，依家防守球員啊，彭耀君都左手都出嚟入翻一球啦。咁啊，真係越打越順啊，梁球居，你而家開始你見呂拔萃個防守咧，開始冇乜方向，都唔知究竟我守何敏利，定係守其他佢其餘嗰啲綠葉球員，但係你話嗰啲綠葉咧就不斷喺度入緊你波，所以其實梁球居真心佩服。同埋即係見到呂拔上半場個防守都高強度啦嚇，盯人好嘥體能嘅。好啦，呢個13號陳詠欣其實都要射㗎啦，呢個位唔射其實都唔知道點樣追分啊。咁啊，但係就射咗出界啦，因為咁啊練子晴鋒個位都好靚啊，同埋練子晴今日都唔驚你啊，咁你驚佢啦變咗，咁啊射咗出界。咁啊呢度突破，犯規先，跟住走步，咁啊球證係都判得啱嘅，咁啊先有一個拉住佢嘅動作，所以令到佢行多咗2步。咁啊簡子純下年就要自己做主力啦。呢球波偷到啦，終於好要打快少少啦，因為輸緊啊張愛欣。好，但係你見梁球居真係企呢位點咧？何敏利得唔得呢？一個人再分。哎呀，有少少拍甩咗，但係碌入咗，因為冇龍門啊。因為呂拔嘅龍門咧出咗嚟，諗住7打6，但係咧喺打嘅期間咧就唔小心失咗球波。咁呢個位咧，你見到何敏利同阿張愛欣個少少技術分野就喺度啦。張愛欣咧就都係想自己衝入去，但係何敏利呢個位好快判斷到我衝，我都會衝咗先，但係我分佢嘅時機亦都分得好好。所以細粒嘅球員有時都會有細粒嘅好嘅機會出咗嚟，邱琪冇俾到，咁啊繼續中間突破，過唔過到？過唔到，好多人啦！你有半個位好窄啊，甩咗手啦！好，追唔追住打？繼續追住打。好啦 ，OK， 張愛欣呢個防守非常之好啦，正對防守撳停咗，將梁球居嘅快攻暫時停咗。哦，呢度有少少發緊夢傳失咗啦，球證開咗波，好似個球員都仲未知咁樣啊，咁就傳失咗球波啦，咁啊俾咗機會呂拔萃，咁啊而家就打咗差唔多就嚟14分鐘，再6分鐘時間，咁啊12比5啊，落後緊7球啊，呂拔真係要諗下辦法啦，7球就真係有啲多啦，你問我3球咧都仲有機會，咁啊呢個位俾到 wing 位，哇練子晴呢球波又係真係好值得，如果呢場波我俾 MVP， 我會俾佢。係。呢球波有少少半撞人啦，咁啊雖然未係正對，咁但係你亦都見到啊邱琪同阿何敏利兩個對碰咧係好搏命。係。你敢飛，我敢頂。係啦，咁啊呢啲就係競技運動嘅魅力啦，我覺得。呢一下，哇！佢企定站喺個馬等你。係啊，其實大家都靚㗎呢球波。即係我就真係搏命攻，你就搏命守。你睇兩隊企翻起身冇埋怨嘅，咁呢個就係比賽好睇嘅地方。咁啊龍門擋翻球啦，終於咁啊林婉晴
所以呢場波我都欣賞呂拔萃啊，呢個位去到呢個位都仲好努力防守不啊，惜氣力嘅防守。係啊，因為你問我啦，其實佢可以唔埋去嘅呢球波，真係佢聽日仲要籃球嘅話，係啊，咁但係呢球波佢都同你硬撞一下，我欣賞，好欣賞啊！兩隊球員嘅拼搏，努力繼續比賽，仲有剩餘嘅時間。咁啊呢度7打6啦，應該就係冇換到出嚟6打6。咁啊 wing 位有位啦，去唔去？去唔到啦。咁啊12號馮子晴呢，其實馮子晴呢係中1嘅咋。馮子晴13號呢都開始呂拔可能都開始換一啲小球員落去攞下經驗啦。咁啊中鋒7公尺啦，呢球明顯得分機會，張海欣就多手啦，拉停咗啦。係啊，拍一拍佢，咁啊俾咗個7公尺。咁啊，亦都見到呂拔萃開始慢慢換啲小球員落去啦。馮子晴啊，咁啊可能一陣都會換啊。13號陳詠欣啦，弊啦。呢度有個換人嘅犯規喎。係。兩個龍門嘅時候呢，一出一入呢，心急咗少少啦。阿温容呢本身要入去守籠嘅時候呢，阿林婉晴未出晒嚟啊，咁啊林婉晴就變咗攞咗個2分鐘啦。咁呢度主射嘅球員呢，就係6號啊何敏莉啦，咁啊我估梁球居都想穩陣啲攞埋呢球先啦。係啦，咁攞埋呢球呢，分數上我估都真係穩陣㗎啦，而且呂拔萃仲有一個2分鐘。咁啊，我見拔萃男書院呢，拔萃女書院呢，都換咗12號嘅馮子晴啦，跟住13號嘅陳詠欣啦，兩個都係13、14歲嘅中2、中3球員啦，咁啊相對比較細，去攞下經驗啦。所以呢，真係輸都要有價值。冇錯，即係等啲球員呢可以有機會咧踩下精英賽決賽嘅地板。呢球波做得好好。呢球波個得停啊，成個做個動作好靚啊，鄧心妍。咁啊，而家咧係下半場咧就仲有4分幾鐘啦。咁頭先邦 Sir 講到男拔萃啦，冇錯啦，佢哋之後咧就會亮相，因為男子組決賽咧就係男拔對住深城啊嚇。好啦，呢個位啊，未來再一個遠射，就係燕子晴，真係唔放過你1分1秒。係。咁啊，呂拔都開始盯人啦，繼續。咁啊，小球員落嚟就係努力。爭取每一個球場嘅經驗，走步啦！人哋追得好好啊，10號阿鄧心妍。鄧心妍呢個球員未來如果再做好啲基本功嘅傳接咧，一定好犀利。好，張海欣俾咗個中鋒，俾咗個小球員，哇，拱低咗，兵位空晒 ，Megan 一個好窄嘅位，燕子晴。今場我自己嘅心目中嘅 MVP， 我估封擋率差唔多接近80%啊！你諗下。我估阿嘉謙都見到佢哋射波係射咗好多球，但係而家呂拔都仲係得5分，你就知道佢擋咗幾多。你知我話封擋率係大概30%到，係咪已經去3-4成？3-4成喺國際嘅比賽咧，已經係高水平嘅手球龍門嚟㗎啦。你始終用個手掉我啊嘛。係真。咁但係你諗下今日，哇！呢球好大力啊，執翻 rebound，咁啊7公尺啦，喺後邊拉住佢啦。咁啊13號嘅小球員陳詠欣有個機會射波，咁啊俾人拉住咗，咁啊有個7公尺，咁啊應該由張海欣主射啦。咦唔係喎，咁啊教練有啲心目中有啲球員俾咗受咗傷嘅1號吳卓欣。其實吳卓欣係一個好好嘅球員嚟嘅，但係今年呢係有傷在身啊，所以呢佢係冇得落場打，佢係隊長。上年呢佢喺左翼位嘅射波呢係好有把握力嘅。諗住俾中鋒。咁啊，分數上無懸念啦。咁啊，大家睇下各自留個回憶，打好每一分每一秒啦。張海欣自己去甩手，今日個波係可能真係有啲問題。兩隊咧都好多甩手。咁啊，呢度又傳失咗啦，無啦啦亂咁抌。咁啊，呢個時間呂拔仲有2分鐘。知道會唔會嗌個暫停？咁啊，雖然都冇必要啦。又射一球，練子晴又擋。哇！練子晴真係唔係講少。呢球入咗，但係就踩界線。咁啊，鄧心妍都覺得好可惜啊！我話哇咁都踩界。咁啊，仲有分半鐘，梁球居。哇！攞到。7號陳浩君有冇機會又試下隻左手？
好啦，唔開俾何敏利啦，開俾邊個？開俾呢個大細球員啊，黃海南啊，出嚟攞經驗啦又。再因好遠啊！俾咗 Megan 左 wing， 哇！我哋都冇嘢好講，唔使講啦，大家都識佢啦。子晴太厲害啊！你真係飛又好，點射都好。哇！真係今日要將個波射過去，真係難度好高。我真係而家都想落去試下射兩球，射得入。我諗防守嚟講，嗰個信心真係影響好大啦嚇。好大啊！你即係你做足晒你嘅進攻部署，但係你每一次就係射唔過個守門員，其實就真係好難啦。好啦，咁啊比賽亦都係進入倒數嘅讀秒階段啦，已經係咁啊，梁球駒成為今屆賽事冠軍，即係話成功衛冕咧，亦都係毫無懸念啦。最後10秒嘅賽事。恭喜梁球駒啦！亦都係好實至名歸，努力嘅回報。真啊！咁啊，龍門練子晴，毫無疑問嘅 MVP 啊！比賽結束，恭喜晒順德聯誼總會梁球駒中學啊，咪以13-5咧，就係擊敗拔萃女書院，連續2屆啊攞到全港學界精英手球比賽嘅冠軍，成功衛冕，恭喜晒！練子晴贏咗波之後咧，都仲好係贏咗啦，真係好淡定啊！厲害！咁啊，亦都有 fans 喎嚇，邊舉牌，可能係屋企人啊，好開心啊！嘅表現亦都係多謝拔萃女書院啦，合演一場咁精彩嘅賽事。同埋見到同學們嗰種拼搏啊，同埋喺落後嘅情況之下唔放棄咧，呢個就係所謂學界體育嗰個精神嘅所在。哇！啲師姐都未喊啊，反而啲師妹咧就唔捨得啦，啲師姐畢業啦。咁其實係㗎，諗翻轉頭即係我成日話即使你未來成為一個好出色嘅球員，打到好高水平嘅賽事，職業成為球星，但係你都翻唔翻去學界嘅賽事嚇？即係學界就係得呢幾年㗎啦，咁所以好好把握啦嚇，亦都係好好記住贏嘅感動啦，吸取輸嘅教訓啦，希望成為你哋成長過程裏邊一個好好嘅一個篇章，好好一個回憶啦嚇。咁啊，見到梁球駒嘅同學咧走去向支持者致意啊！恭喜晒！都唔需要氣餒啊，繼續努力。咁啊，頭先家謙講得好啱啊，真係吸取咗呢啲回憶，咁啊再做好。我相信佢哋嘅師妹啊，所有佢哋嘅後輩都會睇到嘅。真啊，同埋即係一個球隊文化嘅傳承之外，對於個人嚟講啦，我即係可以同啲學生講句咧。你可能過咗好多年之後，你未必會成為一個手球運動員，甚至未必會係以體育作為你嘅職業。但係我深信過咗好多年之後，呢場波你同啲舊同學傾翻咧，都係印象深刻，你都會仲係會講翻呢一場賽事咁，所以好好珍惜啦。好，女拔亦都好多謝你哋嘅努力，咁啊向住呢一個嘅支持者咧就係致意，睇睇精華片段。
咁喺我隔離咧就邀請到梁球區兩位球員啊，何敏莉啦同埋練子晴啊，其實成功衛冕啦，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嘅心情嚟㗎？好激動，都好開心。我都係好激動同埋好開心，因為準備咗好耐咯，去攞呢個冠軍。咁不如講一講個比賽嘅進程嘅。其實上半場咧打得好近嘅，下半場有咩因素令到可以拉開到對方，最後會贏波？一開頭咧係打得都好緊嘅，然後人哋又用咗呢個釘人嘅戰術啦，釘住我哋最主力嘅兩隻進攻。然之後好彩教練喺暫停之後同我哋講翻要點樣做，所以後尾就可以調整到咯。一開始可能啲隊友唔係好把握到啲射門機會，但係去到後尾下半場就開始越射越勇啦，咁就同埋防守方面都集咗好多位，令我易守翻咯。其實下半場出嚟咧就打少一個人啦，其實嗰度有少少危機嘅，點樣可以把握住個優勢咧？其實信念啦，我哋成隊真係好團結，同埋我哋真係好想贏，所以我哋好努力咁樣去守好每一個人嚟嘅進攻。咁問多少少啊，其實今日場上邊咧，大家都認為咧9號應該係攞 MVP 嘅，你點樣睇自己今日嘅表現咧？都撲到好多波。我今日覺得自己都守得幾好咯，即係都正常發揮以上。咁成功衛冕啦，咁下一屆啦，或者啲師妹啦，會唔會都係諗住會再攞3連霸咁樣咧？我哋會盡力幫佢哋，係我哋考完 DSE 之後都會翻嚟幫佢哋練波咯。好啦，咁希望咧你哋之後咧亦都會有好好嘅表現啦。咁或者有咩最後啦，有咩同隊友講呢？加油啊！唔好辜負我哋老師同埋教練同埋師姐嘅努力付出啊！好多謝全部人付出好多心機同埋時間去練波，拎到呢個冠軍。好多謝晒兩位球員，都再次恭喜你哋攞到冠軍。2024-2025年度呢個咧全港學界精英手球比賽女子組冠軍，新聯誼總會梁球區中學。最自信自依嘅佢哋，喺我哋嘅頒獎台獲得冠軍嘅寶座。接住落嚟有請中國香港手球總會董事局主席何俊賢先生同埋我哋頒獎牌。女子組嘅冠軍梁球區。以及有請國體董事會委員會體育委員會主席。實至名歸啦嚇，相當之贏得好有說服力啊！見到佢哋成個表現，絕對係啊！咁由手球總會嘅主席何仲浩負責頒獎。接住落嚟有請我哋獎盃頒獎嘉賓，學體會榮譽名譽會長楊開俊先生為我哋頒發冠軍獎盃。2024-2025年度嘅我哋全港學界精英手球比賽獲得冠軍，再次連任獲得冠軍嘅係女子組新聯誼總會梁球區中學。
有請我哋頒獎嘉賓以及得獎嘅同學望向正前方，值得我哋再一次俾熱烈嘅掌聲，為你成功嘅信德聯誼總會梁球居中學。恭喜晒梁球居中學嘅同學仔，有請我哋所有頒獎嘉賓繼續留步。接住落嚟，我哋希望有請我哋女子組嘅冠軍信德聯誼總會梁球居中學嘅同學仔一齊嚟張大合照。好，男女子嘅冠軍一齊大合照。亦都邀請我哋所有嘅嘉賓一齊嚟一張大合照。冇錯咁啊！大合照完成之後咧，我哋仲有一個嘅最有價值球員獎嘅頒獎咁啊，就會揭盅噶啦嚇。係啊，咁睇下阿邦 Sir 睇下貼成點啦。女子嗰個我估都會中嘅。係今日一半一半啊，估呢嘅隊伍嘅勝出。咪正係因為咁啦嚇，體育先至咁引人入勝啦嚇，尤其是嚟到決賽呢啲階段。咦，阿 Kim 咧仍然係留喺度，全部人一齊出去影張大合照啊！係啦。恭喜晒兩隊獲得我哋今屆2024-2025年度嘅我哋全國學界手球比賽，分別係男子組冠軍新德聯同女子組冠軍新聯誼總會梁球居中學嘅同學仔，亦都感謝我哋頒獎嘉賓家姐嘅繼續就座。接住落嚟嘅出嘅時間啦，將會頒發女子最有價值球員。獲得女子最有價值球員係由場冠軍戰將嘅由一開局不停守到好多球，好邦 Sir 咧就估中咗啊！先估中女子。成場賽事裏邊女夠險球啊！甚至咧就即係話，我哋正話自己非正式統計，覺得佢有成6-7成嘅封阻率啊！真係守住咗呢一個嘅梁球居嘅大門啦嚇，成功咧協助球隊成為今次賽事嘅冠軍。咁啊，恭喜晒啦，連子晴啦，實至名歸。咁就由學體會主席洪彩英校長負責頒獎。男拔會唔會係陳宇謙呢？好大機會啊！恭喜晒連子
情啊，亦都係實至名歸啦嚇。順德聯誼總會梁球居中學嘅守門員，今屆賽事喺全場有好出色嘅發揮。好開心啊！畢業禮物